今日繼續傑出華裔創業家得獎者嘅專訪系列。咁營商之道咧，除咗要賺取利潤之外，亦都要講求取諸社會、用諸社會嘅。所以每屆嘅頒獎典禮當中，都包括設立最佳社區服務獎。咁今屆獲獎嘅咧係一間位於溫哥華嘅多元文化市場推廣公司，尤其咧係擅長網上社交平台嘅宣傳策略嘅。咁究竟一間市場推廣公司可以點樣回饋社會呢？今日好高興咧，請到今屆華裔創業家選舉嘅社區服務獎得主 Catalyst Agents 嘅創辦人梁鳳倫咧，同我哋分享下佢嘅營商之道嘅。歡迎你同埋恭喜你 Florence， 你好。多謝晒。係，唔該晒你先。嗱，先同我哋簡單介紹下啦。嗱，你哋公司喺溫哥華嘅，譬如話你創辦咗有幾多年歷史啊，或者規模係點樣，或者員工有幾多啊？咁我哋間公司咧係正式2016年創辦啦。咁我之前其實自己係一個 solo consultant 嚟嘅，而家做咗大約7-8年到啦。咁我哋而家就有12個員工，都係 base in Vancouver 喺溫哥華度辦公嘅。係。咁如你所講啦，都係一間多元文化嘅營銷策略公司咯。頭先都話你最初就係即係自己打工啦，係咪？即係點解有一個即係心係去創業咧？因為創業都好困難嘅喎，點解有啲創業嘅諗法咧？當時我創辦自己間公司，我覺得因為比較有挑戰性啦，咁個個創業嘅都會係想有呢樣嘢。係。咁好與壞啊，成功與失敗啊，都係自己承擔㗎啦。咁我就比較中意咁樣去做嘢啦。咁同埋有好多比較大膽嘅概念，都要靠自己一雙手去呈現啦，去實踐啦。咁如果打工好難有呢個機會去做啲咁嘅嘢咯，咁就選擇咗自己去創業咯。非常之好。咁啊，即係都幾成功啦嚇，即係差唔多10年啦，喺2016年嘅創辦。你可唔可以同我講下，好似見到你喺網上都有幾多大嘅公司，你哋而家都成功成為你哋嘅客戶係咪啊？係啊，咁都做咗好多年啦，由細做到比較大少少嘅規模啦。咁而家我哋好多嘅客戶都係地產開發商啊、高端時裝品牌啊，仲有唔同嘅政府機構啦，例如 Province of BC 啊，同埋我哋啱啱都開始幫呢邊嘅溫哥華機場去做佢哋嘅 social media 咁樣嘅。係，成績都幾好啊！即係都好多大公司都成為客人啦。嗱，咁可以同我哋講下個困難或者最特別之處係點解咧？因為嗱，市場推廣公司其實市面上有好多，市場上有好多嘅，點樣可以突圍而出？點樣可以做到即係好，或者能夠獲得即係客戶嘅支持同埋信任咧？我覺得營商之道，我覺得守信用啦。OK。你話俾個客戶話我會做呢樣嘢，咁你一定要做到先至可以講出口噶嘛。咁呢樣嘢就係一個比較 business principle 啦。另外一樣嘢就係間公司有咩特點咧？加拿大都係一個好多元文化嘅國家啦，咁我哋個 focus 個聚焦就係喺呢啲多元文化嘅消費者度，咁就幫呢啲大公司、國際品牌去 communicate with 呢啲嘅消費者，就等佢哋認識佢哋嘅國際品牌。譬如你係新移民啊，或者你唔識呢度嘅品牌啊，咁我哋專注就係幫呢啲大公司、大品牌去做呢一樣嘢，所以就可以突圍而出咯。明白。OK， 咁啊，因為都唔容易嘅。嗱，咁講開，其實營商之道，我每一次都會問呢一個問題嘅，即係你自己嘅營商之道。譬如話，你覺得或者你做人嘅啲宗旨嚇，點樣去溫呢間公司？你覺得除咗係有信用之外，你覺得譬如話係咪團隊精神啊，或者係要創意啊，或者係一啲要高瞻遠矚嘅市場觸覺啊？你認為最重要嘅係咩？定係話要包晒所有嘢咧？咁我覺得其實我攞獎嗰陣都有講過呢一個 quote 嘅，就係 Start where you are, use what you have, and do what you can。咁創業嗰陣真係由零開始啦，又冇錢，所以都要慢慢咁樣經營去耕耘咯。所以我就覺得係如果有一個字去形容，就真係中文係咪講話臥薪嘗膽，差唔多係咁樣。OK， 係咪？臥薪嘗膽又好，破釜沉舟又好，乜都好啦嚇。總之都係即係創業一啲都唔容易嘅。嗱，今年你就攞咗呢一個嘅最佳社區服務獎啦。你可唔可以同我講下你哋公司點樣喺社區服務方面能夠即係幫到個社區啊？咁喺過去呢10幾年咧，我哋有幫助過唔同嘅社團啦、non-profit 啊，咁幫助個身心有障礙嘅成年人士去重拾信心啦，幫佢哋學習一啲新技能啦，等佢哋可以自己就業就可以賺啲收入。咁啊，覺得自己
都有回饋社會去做出貢獻咁樣，所以幫佢哋攞翻啲 confidence 翻嚟。咁我哋亦都有透過支持呢啲女性嘅非盈利嘅組織啦，去幫助超過每年係多過3000多位女性去創業啊，或者提升自己嘅技能啊，去揾工啊，同埋教佢哋點樣去推廣自己咯。咁我自己本身都係一個 business mentor 嚟嘅，就幫 UBC Sauder School 去幫下一個 wave 嘅 business owner 去創辦佢哋嘅公司啊，教佢哋點樣去賺錢啊，係啦，係啦。OK 嚇，即係話你主要公司即係幫一啲弱勢社群啊，或者啲組織係免費又好，或者好平咁幫你做一啲宣傳推廣工作，可唔可以咁講啊？其實係全部都係免費㗎，所以我哋就幫佢哋去做呢啲嘢。咁就每年都會有一個唔同嘅非牟利機構，我哋會 donate 我哋 agency 嘅時間啦，去幫佢哋做啲唔同嘅嘢，譬如 branding 啊、graphic 啊，或者幫佢哋開拓新市場啊，我哋都會幫佢哋去做呢啲嘢咯。非常之有意思嚇，即係幫到唔同嘅人啊，或者一啲嘅弱勢社群嗰啲嘅組織。咁啊講講未來啦，譬如話你哋未來有啲咩嘅大計啊，或者好多人都話哇會唔會呢個關稅會令到嗰個經濟唔好，又會影響生意，你哋點睇嘅前景咧？其實關稅呢一項咧，我哋比較少喺美國嗰邊做生意，大多數都喺加拿大嗰邊嘅。其實我哋之前已經有一個 vision 係開拓新嘅市場，就係去東南亞，同埋去亞洲嗰邊嘅。所以上年已經開始實踐緊啦。咁其實都覺得好多機會嘅，有危就有機咯，所以就都有一早已經開始去投資喺唔同嘅國家啊 region 度，去試探下有冇呢個機會咯。所以關稅其實我都唔係太擔心。時間關係啦，今日就同你傾到呢度。咁啊，再次恭喜你今次攞到獎啦，亦都希望你嘅業務能夠繼續發展，特別喺即係東南亞方面都能夠拓展成功，特別可以服務多啲弱勢社群。唔該晒你，有機會再傾偈 ，Florence。OK，take care。Thank you。好，拜拜。拜拜。剛才咧係同今屆華裔創業家選舉嘅最佳社區服務獎得主梁鳳倫咧，同我哋分享下佢嘅營商之道㗎。希望更多嘅中小企可以效法，取諸社會，用諸社會。我哋而家先休息一陣啦，稍後仲有其他環節㗎，轉頭見。